愉快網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哋係 IDG Bubbles。Hello，我係 Cindy。Hello，我係小卓。Hello，我係 Anissa。Hello，我係夢月。Hello，我係 Yoyo。Hello，我係 Kathy。Hello，我係嘉聯。係啊，今日係我哋偶像女生嘅1週年啦，咁我哋都講咗好多嘅感言啊，喺過去呢1年嚟有好多人需要多謝啦，亦都最主要咧係想多謝翻我哋自己同埋我哋身邊嘅隊友，多謝大家付出咗咁多，同埋大家之後要繼續努力，我哋喺呢條路上發光發亮。係啦，同埋都好想多謝我哋嘅 fans 啦，我哋嘅 Bubbles Team 無論係落雨、打風、日曬、雨淋，佢哋都會喺度嘅。咁所以就希望我哋仲可以繼續呢條路，無論有幾遠、有幾辛苦都好，都可以陪我哋繼續行落去嘅。耶！雖然呢1年嚟呢，我哋好辛苦咁樣捱過咗啦，但係我覺得我哋仲有好多進步嘅空間，希望嚟緊可以帶到更加好嘅舞台同埋表現俾大家睇咯。係1週年快樂！好感恩有一直以嚟有唔同嘅 fans 們嘅支持啦，好開心今日見到好多咗成倍嘅粉絲嚟咗支持我哋，好開心可以見到大家。好嘢！我哋1歲啦，咁就好感激所有一直以嚟支持我哋嘅 fans 啦、幕後團隊啦，同埋我嘅成員們。咁希望大家以後都會繼續留意 Bubbles 嘅動向啦。耶！1歲快樂！咁好多謝我哋嘅工作人員啦，有支持今日嚟睇我哋嘅 Bubbles Team 或者其他 IDG 嘅 fans， 係啊，同埋最多謝係我哋嘅成員們啦。咁我哋一齊咗行咗呢1年嘅路，希望之後有10年、20年，係多謝大家。咁嚟緊呢7月4號呢，會係我哋偶像女生 First Idol Festival 嚟嘅，咁係一個屬於偶像女生嘅專場啦，咁係一個大型嘅專場表演，我哋都非常之期待，會喺呢個西九 AXA Wonderland 嘅 Backyard 嗰度，係啦，到時希望見到大家啊。我又冇話好緊張嘅，因為呢，我覺得即係在場嚟支持嘅嗰啲嘅粉絲朋友啦、Bubbles Team 啦，大家都已經好熟絡啦，係，所以我見住佢哋咧，我反而唔會話覺得好緊張，同埋好期待今日嘅活動咯。我諗事前我哋準備得最多嘅就係我哋嘅新歌，為咗係啊，今日可以同大家公開，所以我哋就預備咗我哋首新歌俾大家聽。係各位妹妹或者姐姐都歡迎參加我哋啊！因為我哋嘅2期生咧，招攬嘅年齡咧就係25歲以下，跟住幾多歲？13至25歲嘅。咁今次個 range 其實都幾大嘅。咁各位如果有呢個夢想嘅，就係千祈唔好猶豫，即刻嚟參加我哋，因為你係唔會後悔嘅。We want you。咁咧係阿伯負責作曲嘅，咁填詞咧就係我哋嘅周耀輝先生，係啦。咁我哋呢份詞其實我哋覺得都比較十分之重啊，個份量係十分之重，因為佢除咗係講關於畢業之外啦，其實佢係講緊人生入邊咧，你會有好多人同唔同嘅人相遇啦，同唔同嘅人去別離嘅。咁喺呢個人生入邊唔同嘅階段，你點樣去學識同人哋講再見啦，或者之後點樣再遇見翻佢哋啦？咁呢個都係屬於人生嘅一個課題咯。咁呢首歌其實就係講緊你去學識呢件事。係啊，咁琴日見到有好多 fans 嘅朋友咧，喺夜晚已經喺 APM 嗰個天橋嗰度等我哋啦，咁就辛苦晒大家，希望大家要好好照顧自己嘅身體，亦都係咯，小心，最主要係安全最重要啦，係啊，咁多謝大家嘅厚愛 ，thank you。